兩隻顏色嘅啫，係啦，得深色同埋得淺色。咁呢個色咧，我自己本身都好中意嘅。咁咧，佢呢個就係配呢個馬魯色嘅鈕啦。馬魯色嘅鈕啦，雖然佢韓國韓國製造，但係佢真係好似人哋啲歐洲米蘭款啊！你當我而家攞住呢件衫，你睇下佢，你哋平時嗰啲衫唔係咁啊！你呢啲真係人哋真係啲真係啲買貴衫嘅人着，你睇下佢隻手咧係舒服，同埋你睇下佢幾軟手。平時嗰啲咧係好厚嘅。呢個 handmade 你唔中意就自己挑咗佢，因為佢真係 handmade 嘅。咁嗱，近距離望一望先，見唔見到啊？羊毛，但係真係好似馬毛咁樣啊！你睇下，係好軟熟。平時你出邊買嘅唔多係雙面嘅，雙面嘅意思唔係你反轉可以另外一邊着喎，即係你個面係咁樣啦，呢個係面頭啦，軟熟嘅，跟住佢裏面呢都係咁樣嘅，都係咁樣噶，你明唔明啊？你睇下嗰個料。雙面咧係貴過單面好多噶，嗰個纖工咧都貴啲。呢個係唔厚喎，你睇下，但係暖唔暖？純羊毛嚟噶。你見到個款係唔老土嘅，但係有好多真係啲貴婦咧，你喺人哋啲超級靚嘅大品牌嘅羊毛啦，嗰啲佢真係分分鐘要過1萬蚊都有嘅。係啦，你哋自己知嘅。